咗對從事各行各業嘅市民有影響之外，相信對僱主嘅營商環境亦都有影響。又話今次罷工嘅性質上有別於一般勞糾紛發動嘅罷工，抗爭對象唔係僱主同埋管理階層。因此呼籲僱主體諒同埋支持僱員，唔應該秋後算賬。都希望僱主明白，僱員咧佢哋都係行使公民責任啫。咁咧就唔希望任何僱主會針對任何嘅僱員工會會員咧，如果佢係喺6月17號通知僱主後咧採取罷工行動咧，而受到任何之後秋後算賬啊，又或者咧給予佢不利啊、懲罰啊、歧視啊等等。職工盟又話，按照現行僱傭條例，僱主唔能夠因為僱員參加罷工而視作嚴重犯錯，作出唔作任何補償嘅即時處分。各行業嘅工會亦都應該主動通知資方或者管理層有關罷工，呼籲僱主應該作彈性工作安排。職工盟又話，佢哋轄下有7個工會，不過暫時難以評估參與嘅人數。商業電台記者陳曉瑩報導。有團體同工會發起下星期一罷工、罷課、罷市，市民反應不一。有店鋪老闆表示回應，但就有市民質疑成效。有運輸業工會表示，會盡快開會討論係咪參與罷工行動。馮天蘭報導。民陣同職工盟等工會相繼發起下星期一嘅罷工、罷課同罷市行動，反對政府修訂逃犯條例。喺樂富有售賣中藥油嘅店主話會響應罷市行動。即係好簡單，即係等於空氣乾淨嘅嗰啲霧霾啊嗰啲嘅，咁大家都希望有清新嘅空氣同